大家好，又係我你哋嘅知師傅啦，歡迎大家收睇三羅神功嘅廣東話視頻。今日我哋講嘅係一個我都唔知點解我會拍呢一個視頻，不過呢個視頻呢，就係適合嗰啲即係話我呢又唔係話好肯定，我想唔想跟你學？或者我覺得我都係試下先啦咁樣嗰啲人啊。如果你真係想學堅嘢呢，你就直接嚟咗我哋個網頁就入門拜師就學嘢噶啦。OK，咁但係如果你係唔係好即係肯定住，或者可能有啲人呢，學生啊話金錢上有問題嘅咁樣，OK，或者就算你係淨係好奇，OK，我想試下呢個子師傅係咪堅嘢嘅，咁我就拍呢一 set 嘢就送俾大家。因為點解咧？呢一 set 嘢咧，你就唔會用到我哋個派嘅力量嘅。呢一 set 嘢咧，就係你用你自己個本命元神嘅力量去作為一個發源。咩意思咧？即係話大家都已經好似一個自己嘅開中立派嘅祖師爺咁樣樣，你咧將會學咧就係用你自己條命入邊嘅資源嚟作法。咁我首先講明一樣嘢啊，唔好拎呢樣嘢去幫人。OK，除非佢係你嘅至親，即係你老婆啊、仔女啊，咁真係有難啊，你就可以攞自己啲嘢幫佢。點解咧？因為佢係你仲要值得用命去幫佢嘅人。普通人如果你攞嚟開檔啊，或者呢個 friend 有啲嘢你又幫下佢，嗰個 friend 有嘢你又幫下佢，你條命就分晒俾人噶啦。OK，咁你咧就會好黑仔嘅。但係咁如果你自己幫自己就冇問題。OK，你記得我講呢樣嘢先，唔好貪得意。法術唔係講笑嘅，你將呢啲資源咧用錯咗喺一啲唔應該用嘅人度，就會令到自己條命出現問題。咁到時瀨嘢就唔好怪我啦。OK，咁我哋首先要明白我哋命中嘅資源喺邊度。咁我第一樣嘢要教你嘅咧係我哋呢個心法先，因為你冇心法咧，你係創造唔到呢一套嘢出嚟噶。心法就係話嗰啲點解嗰啲運作原理。OK，你唔係迷信啊嘛，你唔係話人人都係咁嘅，咁我照流傳咗幾千年繼續做嘅，唔係，我哋係你真係知自己做乜噶。OK，好啦，咁點樣搞啊？我哋嘅本命喺邊度啊？我哋不嬲就講開一樣嘢，就係話人人都有一個元神，元素個元神仙個神，元神。元神係咩嚟呢？元神就係你自己一個你與生俱來嘅所謂一個好似內臟，而呢個內臟呢，就係每個人自己嘅一個喺先天空間嘅一個類似星球嘅東西啊。點解咁講呢？喺呢一度，我哋喺後天嘅世界，我哋就係一個生命體，存在於一個即係世界，一個所謂人哋講嘅地球上面啦。調轉睇，我哋呢就係嗰個世界，有啲嘢喺我哋入邊生存，所以喺第二邊，我哋所謂先天嘅空間，我哋嘅角色就係嗰個所謂地球咁嘅嘢啦，嗰個世界啦。OK，嗰個就叫做元神。我哋每日咧瞓覺嘅時候，夜晚瞓覺又會將我哋後天呢一度累積咗一啲唔要嘅嘢，包含咗我哋嘅記憶，我哋嘅所謂壓力嗰啲咁嘅嘢啦，就會 send 咗上去上邊，就會 upload 咗上去嘅。所以我哋瞓醒之後就會覺得好似唔記一啲嘢，個人咧個心情又會鬆咗啲咁樣樣，就係因為你將嗰啲氣咧掉咗上去，咁嗰度收到你嘅嘢咧，你又會得到一啲嘢翻嚟嘅。呢啲嘢就係我哋成日講嘅元氣。元氣未落到嚟之前，我哋叫做元精。你有冇聽過中醫啊？
固本培元，呢個就元啦。OK，元神裏邊嘅資源落到嚟咧，以前我哋亦都叫做龍氣啊，咁咧就係呢一種嘅資源落到嚟，變成咗我哋喺呢一度可用嘅資源。你醒咗之後，呢一種元精就會煉精化氣，所謂就係話將佢變咗第一種狀態，就係一個氣嘅狀態。我哋嘅靈魂，我哋嘅魂氣，我哋嘅三魂就係呢一種嘢變出嚟嘅三種狀態。第一種狀態係中性嘅狀態，我哋叫做天魂，佢幫助我哋呢，就係有集中嘅能力。好多時候我哋起身好似都唔知做咩咁樣，或者你成日即係諗住插鎖匙，跟住又硬係插唔入個窿啊！即係人呢個集中力唔夠就喺呢一度啦。所謂中氣，一個人中氣十足，唔係講嘢大聲，而係好即係唔會好似忽然間遊魂。你有啲人你同佢講嘢咧，跟住忽然間佢就你講咩啊咁樣啊？你都唔集中啊嘛。中氣不足嘅人咧，好容易講嘢咧，就會忽然間浮咗去第二度啊。陰氣咧就係話我哋嘅人咧內在嗰個思想力量個陰魂就幫我哋思想。有啲人話我忽然間好似一嚿雲咁樣諗唔到嘢，呢個就係陰氣裏邊咧唔夠力啦，陰氣不足啦。OK，跟住去到陽氣咧，就係我哋呢個身軀包括你個內臟嘅一種動力。點解你呢度個內臟忽然間行得慢咗，忽然間啲血壓又太高咁？就係因為呢個陽氣嘅影響。陽氣亦都會令到我哋人肯喐啊！有啲人咧就好似話我諗住做呢樣嘢噶啦，跟住隔咗好耐你都未喐嘅。陽氣不足嘅人就會好立路啊！我哋廣東人講好立路啊。OK，咁佢好啦，咁我哋明白咗，我哋有元神喺上邊，元神喺最高位喺太陽嗰個位置一路落嚟，經過我哋嘅所謂太空高層，我哋嗰度呢有一個中轉站，我哋有個靚名俾佢叫做鬼壇。你想冇咁核突咧，冇咁陰性嘅呢，可能叫做元靈壇。總之嗰個位呢，就係一個中轉站，係我哋嘅靈魂嘅一個衛星站咁樣樣。OK，你個衛星站，咁呢一度透過呢一個位呢，就會再轉落嚟呢一度本地，我哋嘅呢個位叫做大三元，天界、地界、水界。講完呢啲知識，你可能唔係好明嘅，第一次聽唔緊要，聽住先。咁呢個咁樣落咗嚟之後呢，就會由你呢個本地呢，亦都會慢慢由內發揮去外邊。內呢，就係話我哋嘅所謂先天一百真元空間，你個法身呢度有你個心喺入邊，呢個心呢，就係你感覺嗰啲嘢喺呢一度跟住再發出嚟一層就係所謂六百靈界啦，靈界。真靈空間呢一度咧就係你嘅靈魂陽魂所在，再發出嚟陽間就係我哋呢個肉身呢一個位啦。OK，呢個肉體啦，就真實空間啦。呢個叫做小三元。我哋個元神本命元神法就係話向我哋個元神上面呢一度特別地 send 一個 order 上去話我要你幫忙，咁佢咧就知道OK，我哋要幫啦呢一度咁樣。其實呢個元神日日都幫緊你噶。如果你係有呢個習慣，就係乜嘢都會自問一餐，即係譬如而家食咩好咧？我晏啲做咩好咧？像自言自語咁樣咧，其實你個元神不斷都會幫你嘅。但係咁，你如果有一個特別嘅暗號同佢搞通咗呢個，即係話我永遠做呢樣嘢咧就揾你。做呢樣嘢咧就需要你幫忙，咁你就可以控制呢一股本命嘅力量，而控制咗之後，你會發覺人生咧好多嘢都會更加心想事成，事事如意，因為佢知道想點幫你啦，應該點樣幫你你比呢個法令俾得更好就係咁解。OK。
咁我哋今日心法就講到呢一度先，拉出第二樣嘢就係話乜嘢係本命三清啊？呢個亦都係一個心法嚟嘅。本命三清咧，第一就係上清，上清就係話個清咧就係話將一啲嘢由一度清出去，變咗去第二度。上清就係由元神嗰啲嘢，跌落嚟，去咗個鬼壇度。OK，喺個鬼壇度咧，呢個我哋叫地界啊嘛，地中就藏玉啊，所以我哋叫玉清。玉清就係由呢一度呢個陰魂呢一度咁跌落嚟，再清落嚟。太清咧就話最尾一站啦，就係由你個本地小三元，由你個法身喺個法心嗰度清出嚟外邊，變成咧你嘅呢個事實，變成呢個現實中嘅影響力量。呢個叫做本命三清。OK，三清係一個好似動作咁樣樣，唔係話人哋諗緊嗰一個人咁樣，一個動作。OK，本命嘅三清就係話將元神、鬼壇同埋法心一齊爆出嚟呢個力量。OK，明白啦嘛？OK，要使用到本命三清嘅力量，第一樣嘢教你嘅係一個心咒。心咒就喺入邊去念嘅。而你念嘅呢個心咒嘅時候咧，你就會通靈到呢一組嘅系統，去接通你嘅元神，即係好似打電話。OK，而呢個嘢咧係可以變嘅。不過我今日俾住一條咒你中意可以改咗佢。OK，我哋用開嗰條咒叫做天一正法令，急急如律令。OK，天一正法令，急急如律令，國語都 OK 嘅，你中意嘅。呢個就係你自己明白。佢就會明白啦。OK，咁點樣話俾佢聽，話俾個元神聽？呢個就係嗰個咒語啦。咁樣啊，我揾你就係咁噶啦。咁樣咧，好簡單。你咧每日抽一個時間出嚟 ，OK，就為咗呢個意啊，就係為咗話俾佢聽，我永遠而家念呢個咒語，我就係揾你啦。OK，咁跟住你咧就揾個地方坐低，然之後咧就係咁念嗰個咒語。念佢百零次啦，100次左右啦。咁跟住咧，每日咁做，堅持做大約1-2個月，你嗰個意識成日都係話我同你講嘢啊，喂，我揾你啊，我揾你啊咁，你個元神就會明白噶啦，越嚟越明白。OK，你隻手咧，你隻手喺度對住佢講嘢嘅時候咧 ，OK，你可以持呢一個手訣，呢個手訣係五行屬水同埋屬土。咩意思咧？土咧就係叫佢收，水就係叫佢降落嚟。其實呢一個就係我哋即係如果用電腦咧，就係話呢一度就係 download，呢個就 upload。OK，呢兩個手訣，咁兩個就咁樣循環住啦。OK，咁我哋擺喺呢一度，然之後喺度念天正法靈急如律令，天正法靈急如律令咁樣念。OK，眯埋眼係咁念，諗住呢個位喺度念上去。OK，有所有嘢發生，感覺到任何嘢，你都唔好理佢，淨係念足你要念嘅時間或者次數，同自己個元神咧達成一個協議。呢一個就係我嘅先天通靈咒。通靈就係話我同佢講嘢啊嘛，打電話咁解。先天就係個元神咯。OK，咁你慢慢練咗咁耐之後咧，呢個咒語你就穩定落嚟，上邊就知道 OK，你永遠念呢個咒語就係要我幫忙。OK，咁就得啦。另一樣嘢你要識嘅咧，就係你嘅先天通靈符。符同埋咒有唔同嘅。OK，咒念咒嘅時候咧，就係叫佢，喂，我要你落嚟啊，我要你做嘢啦，咁樣啊嘛。但係你用寫嘅方式，一個符號寫嘅方式咧，就係令到佢要收，唔係放，係收，即係佢要記得，佢要收到，係咪？所以咧，我哋用呢個符號去代表，就係好似一個簽名，佢嘅簽名，你簽喺一個地方，咁佢咧就知道，哦，呢個就係我要記得嘅嘢啦，咁解。OK，你永遠人生中所有對你重要嘅嘢，譬如話我買一副新眼鏡，你喺上面畫咗個先天通靈符咧，咁跟住一個咒語打落去咧，佢嗰個神咧就個元神就知道 OK， 呢個係我要記得嘅，呢個係重要嘅，我要加持嘅嘢。OK， 咁你就會得到本命嘅加持啦，好簡單。咁呢個符號點嚟咧？OK， 你可以用
一個你自己 set 一段時間，跟住你咧拎住支筆，然之後一路念嗰個咒語，一路念個咒語咧，跟住就開始空白個自己啊。咁跟住你嘅手咧，你就畫一個符號，隨意畫。畫完之後你望下，你覺得正唔正咧？呢個好唔好咧？我中唔中意？中意你就 keep 啦咁樣。當你肯定咗一個符號你中意嘅，望到啱心水嘅咧，你將呢個符號寫落一張白紙，跟住拎住佢，然之後就念嗰個咒語 ，OK，跟住揼你嘅左腳一下，然之後就燒咗佢。當你一燒咗佢咧，呢個符號就會送咗上先天，你嘅元神就會得到你嘅呢一個符號嘅記錄啦。OK，從此之後你就可以用。好啦，咁我講到咁多，喂，咁我真係買咗嘢翻嚟，我點用啊？咁樣，OK，今日教你第一，譬如呢個眼鏡啊，OK，我啱啱買咗個眼鏡，咁我拎住眼鏡喺呢一度，然之後咧呢一邊右手一個劍指喺呢一度，然之後眯埋眼念一念你嗰個先天通靈咒，揼左腳，OK，然之後直接一指開眼畫個符號，畫完之後咧，跟住揼右腳出，OK，咁跟住你呢一個嘢咧就記錄咗上去元神，同埋元神咧又降發落去啦。咁呢一度就會有咗個元神嘅加持。咁你要諗下，喂，我元神加持我咩咧？咁樣你第一樣嘢你要知道你想佢點幫你啊嘛。所以你臨做之前就要自己諗掂咗你想個元神點幫你先。嗱，元神咧唔可以幫你煮飯啊、洗衫啊嗰啲咁嘅嘢噶嘛。咁譬如話呢個眼鏡買翻嚟，我永遠戴呢個眼鏡咧，我就要講生意好成功，或者我就要投資可以揾到好嘢咁樣，即係戴眼鏡又好眼光啊咁樣。你嘅意識喺度啦，諗掂咗啦，可以講一講俾自己聽啊。OK，我呢個眼鏡就係咁樣嘅。咁跟住你就做呢個法，咁你元神咧就會明白。OK，得理解。你做嗰陣時唔使諗噶咯，你諗咗先，跟住去做，個元神就會收到噶啦。OK，呢一個咧就係好簡單嘅點樣用你嘅先天通靈咒、先天通靈符，用你嘅元神本命法。好啦，時間有限，我哋下次再見，係咁。